One Two Three 啦，有我松松，仲有 Hubert 胡鴻鈞，仲有坤哥吳業坤，耶！你哋兩位係咪第一次嚟到我哋美國或者洛杉磯啊？我第一次嚟到洛杉磯係有冇 S 㗎？有兩 Los Angeles 係 Los Angeles，歡迎歡迎之前打 Los Angeles 添打，唔緊要，唔緊要，加翻落去就 OK。第一次嚟，歡迎 Hubert 咧，我好似唔係第一次啊。我2019年都有同阿 Jenny 吳若希，哦，都係嚟唱歌嘅。係好，到最緊要都係表演我哋俾我哋觀眾睇係咪？係食咗 In and Out 未啊？未啊？頭先我哋傾緊呢個，你一定要食，你做咩唔買過嚟啊？唔俾帶嘢入嚟啊！我今日本來就真係諗住買俾你哋㗎。唔俾帶嘢入場，不過唔緊要啦，陣間元素即刻過去。好啊，好啊。仲有諗住嚟 LA 有冇購物買嘢？隔離有 Outlet。佢係有好多 plan 嘅，因為咧我哋完咗之後咧，佢會 stay behind 啦。咁佢就會有都幾日嘅時間係喺度 travel 嘅。咁我哋喺度 casting 係順便啦嚇，約啲導演傾下偈咁咯。OK。我就遺憾就要即刻翻去，因為工作啦有嘢做係。哦，好，下次再嚟，我帶你去周圍玩。大哥，好。好似有個叫做韓國咩話？嗰個叫做唔知，但係韓國否？韓國有咩好食嘅韓燒。哦，係呢度啲韓國嘢係好食，係好正，啲牛肉好正。我喺韓燒裏面撞過少女時代成隊喺度。係啊，好堅啊嗰陣時。好嗱，講翻今次呢個演唱會啦，Wonderful，兩位坤係 Double 坤，係呢一個咁特別嘅名，係咪代表住你哋兩位一直以嚟嘅默契，或者你哋兩位喺音樂上面、喺工作上面有冇啲特別嘅 Wonderful moment？就係有啲語帶相關嘅。語帶有坤啊，係啊，語帶相關，因為我哋英文名最尾都係坤啊嘛。係雖然中文係君同坤啦，但係英文都係坤啦，咁就兩個咁樣走埋一齊就真係叫做係咯 Wonderful moment，我覺得係好貼切咯。OK，嗱，其實嗱問阿 Hubert 先啦，嗱，你頭先啱之前咧，你就做咗星秀嘅導師啦，其實我個 show partner 就係 Emily 嘅表姐。邊個係話？Emily 嘅表姐。你嘅 show 我個節目 partner。哦 ，really？係啊，世界所以我哋少啊，勁支持你，佢哋都喺 final 添。係。嗱，你又係自己本身又係選秀，即係歌唱節目出身啦。係。做完導師同做完選秀之後，你覺得兩個邊個角色你 enjoy 啲？又或者調翻轉問啊，做完導師之後會覺得嗰陣時早知做歌手就咁，做選手就咁啦，有冇啲咁嘅感覺？我覺得各有各嘅好玩地方嘅。當然亦都各有各嘅挑戰咯。咁我覺得喺唔同嘅階段，用唔同嘅身份去嘗試啲新嘅嘢係好玩嘅。咁你話星秀嘅時候，當然個壓力都唔少啦，因為我喺咁多個導師入邊嘅年資啊、資歷都係最前啦。咁都好怕自己嘅經驗嘅不足，或者我未必有其他導師可以俾到咁多配套俾啲學員嘅，咁所以嗰陣時就只可以可能用心啲嘗試，即係靠自己嘅能力去盡量可以傳授晒啲功力俾佢哋，係幫唔好話傳授，幫助到啲學員咯。自己做選手嘅時候就最緊張啦，俾一個比賽就知，即係成件事好唔同。係啊，好唔同。OK，坤哥啦，之前咧我哋呢個試真啲，係你冒住呢個嘔吐同埋生命危險，係聽講有 Season 2喎。冇錯，已經剛剛去咗拍攝。真係㗎？係啊，我就係，但係我你 OK 喎，睇落都。我 OK，因為今次呢個地方咧就賣下關子先，但不過可能有啲人知㗎啦，咁就冇咁誇張嘅啲嘢，譬如之前上一季係食咩豬眼啊，又食蟲啊，又嗰啲食唔落肚嘅壽司啊等等嘅，今次就冇咁誇張。嗰個唔溶嘅雪糕壽司啊嘛。係啊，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大家都中意睇我哋俾人糟質啊！大家都有冇諗過嚟洛杉磯試過試真啲 LA 版，揾埋 Hubert 一齊？但我驚就翻唔到香港喎。嗱，我話俾你聽，喺 LA 咧有兩種餐廳嘅啫，一種就好食，一種就好好食。分別喺邊度咧？就係落少咗一樣嘢，冇落廣告。係咧，好食咧變就好好食。冇錯啦，原來係咁樣嘅。咁你應該同應該知唔理我啦。咁樣建議啊，即係 LA 好多好嘢食係真嘅。LA 就冇辦法，如果 LA 咧個 budget 要睇下今季拍成點啦。如果第二季拍得好，咁咪試下咯。我做導遊啦，又係嘛，帶你食好嘢。揾 sponsor 唔該。冇問題。嗱，兩位啦，講翻音樂啦，嚟緊喺音樂上面會有啲乜嘢嘅計劃啊，或者會唔會經過咗呢一次嘅合作，又整翻首歌？除咗你之前
喺 J Music 嘅合唱之後，嚟緊我哋都會去其他地方繼續 Wonderful Moment 嘅。哇 ，nice！ 係啊，不過我哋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名咯。係啊，我哋但係都係啊，賣寬肉啦，賣寬肉，我哋兩個嚟嘅，係賣寬。OK，喂哥，你今日陣間喺台度冇 Jack 咧，今日好開心。係，因為我哋做完呢個訪問就會上台嘅，即係仲有佢哋開 show 時間唔夠半個鐘，所以坤哥就希望你 OK， 希望坤哥陣間可以用翻呢一個嘅係啊，因為佢喺多倫多嘅時候咧就 jet lag 得好明顯㗎，即係佢上台嘅時候都仲係 jet lag 緊，所以分享未？係啊，所以喺嗰陣時喺個台度冇乜交流嘅，得我單方面去講嘅。咁今日就交俾你啦 James。好啊，靠晒你啊，坤哥。好，最後一個問題啦，或者最後一個需要大家幫手啦，不如同我哋 Asian TV 123啦嘅觀眾們打個招呼，好唔好啊？係。Hello Asian TV 123啦，你哋好啊！我係吳業，唔係我係你到我 Jack 啦，到你 Jack 啦，係我哋個 Asian TV 123啦嘅朋友，大家好，佢係吳業坤。佢係黃君，係好開心，我哋今次嚟到 LA， 亦都希望陣間嘅 show 可以順利嘅。冇錯，我哋完咗就會食 In and Out 噶啦。冇錯，我帶你去食，都要咁啊。Thank you， 多謝晒 ，Thank you，Good show，Thank you，拜拜。